係大家好啊，我係貓貓 Lady。係啊，今日同大家睇一睇呢度北角，係啦，係大家嚟望一望啦。北角呢度嗰個新光戲院咧冇啦，執咗啦，係啊。因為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歷史啦，始終都係。即係都要，即係結束啦，都要執笠啦，咁係咯。同大家睇一睇咧，因為我哋嗰時細個，媽咪都有時或者同啲朋友啊會嚟睇下大戲嘅，咁終於都執笠啦。同大家睇一睇啦，係啊。英皇道係啦，咁都結束咗啦，都好可惜啊。不過佢麻煩啲啫嘛，經常冇問題。係咯，望一望啦。新光戲院大劇場，終於都執笠啦。啲大戲，以前啲大戲啊，而家冇咗啦，執晒笠啦。係啊，其實都好可惜㗎都，因為始終香港都唔係話咁多。即係唔係話咁多地方可以有大戲睇咯，其實真係好可惜嘅，冇辦法啦。去呢度你大紅燈籠啊，吹下吹下。不過呢度執咗咧，附近都可能啲鋪頭會靜啲噶啦。係啊，真係好可惜啊。係咯，關晒門啦已經。係咯，咁今日同大家嚟睇一睇，懷緬一下啦。係真係可惜㗎，係啊。好啦，冇辦法啦，好啦，拜拜。